嗱，上一次咧，我哋講緊啲乜嘢咧？已經好耐之前啦。係 testing，喂。嗱，上一次講到咧，呢樣嘢咧有串聯同埋並聯去分別。記唔記得串聯同埋並聯最大嘅分別係乜嘢？嗱，喺兩個世界，一個係電流嘅世界，一個叫電壓嘅世界。電流嘅世界同電壓嘅世界串聯同並聯有咩分別？OK， 喺串聯嘅世界入邊啊，電流係會點嘅？例如呢度係3個 A， 呢度就會都係3個 A。喺串聯嘅世界入邊，電流數值係保持不變的。電壓會點？例如呢度係4個 V， 咁呢度就會細咗，呢度都會細咗。咁呢個咧就係所講並聯嘅世界啦。並聯咧就每一個咧都會用咗電壓嘅。到電流咧就保持不變嘅，但係如果係一個我哋所講一個並聯嘅世界入邊嚟講就唔係㗎。一個並聯嘅世界入邊嚟講，3個 A 我哋就會上同下就會分翻開嘅。例如話上面1個 A 咯，下低2個 A 分開嘅。之後啦，組合翻埋3個 A。呢個咧就係佢唔同嘅嘢，呢個係個加法嚟嘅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啦，佢哋嘅電壓會點㗎？上面用咗2個 V， 下邊就會都係2個 V，OK？ 上面用幾多電壓，下低用幾多電壓？上一堂最尾我哋教一樣嘢嘅，不過應該大家記得嘅，就係話啦，如果啲電阻咧係串聯嘅話，咁呢個3個電阻咧，我哋合併為一個電阻值，呢個電阻值等同於呢個2、呢個3、呢個4，咁等同於幾多？咩啊？答案幾多？9啱啦。就等於咧，我哋有第一條公式，就好無聊嘅，冇人記嘅公式啊，就係 R1 加 R2 加 R3咧，就等於 R 啦。係咪好無聊啊？就加晒佢咯。咁但係如果喺個並聯嘅世界入邊嚟講咧，並聯嘅世界咧就唔同嘅。如果並聯世界咧，如果並聯嘅世界咧就係調翻轉嘅，係啊，叫做咩咧？就係 I 等於 I1 加 I2 啦。OK？電流就係相加嘅，但係電阻值咧就唔係相加啦。我換咗塊新光條，好似都係差唔多嘅。嗰個電阻值咧就係1/R1 加1/R2咁啦。如果有好多個一齊並聯嘅，咪加晒佢咯。倒轉嚟加法，留意下倒轉加完之後咧，記住你要倒翻轉嘅答案。記得點解？即係例如呢邊係2，呢邊係4，咁1/2加1/4係等於1/R。你做完個結果，做完之後咧，就等於3/4嘅未做完嘅，我哋要倒翻轉佢，等於4/3。OK， 咁啊上一堂咧，我哋最尾亦都講咗㗎，就係話啦，我哋有一條咧嘅咁嘅公式，就係啦 ，V 等於 IR。呢個 V 咧就係啦，用咗幾多電壓喺每一個位置入邊嚟講，用咗幾多個電壓啦。OK， 例如一條咁嘅題目。呢度3V，OK， 流經一個電阻，2個電阻，咁簡單啦。咁例如話呢個咁嘅情況，每一個嘅電壓等同於佢流動嘅每一個嘅電流乘翻佢嘅電阻值，就係佢嗰 part 嘅電壓啦。有冇問題？實質化好，實質化咧，我哋一齊睇練習啦。好難作㗎，你咩一作完之後會錯㗎。一作我作完會炒㗎。好，睇一睇下呢條題目啊。第30講開始，好淺嘅呢啲題目。不過咧真係翻印咗，唔知我屋企下啲部影印機咧越嚟越差啲質素。假設上圖嘅電池唔理內電阻，唔使理咩叫內電阻啊。3個ohms嘅電阻值嘅電勢差係幾多？3個ohms喺邊度？呢度。呢度嘅電壓係幾多？電勢差即係電壓講過㗎啦。電勢差即係電壓，點樣計翻3ohms嘅電壓啊？首先唔使記得嘅嗱，首先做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揾翻佢嘅電流係幾多，電流是幾多 I。再喺揾電流之前咧，嗱算啦，每一次都咁做啦。首先揾咗全部嘅電阻值係幾多先？6咯，冇問題係嘛？所以啦，
嗱綠嘅話咧，將呢幅圖咧就會變咗做呢一幅啦，呢一幅咧就代表一個電阻喺度，呢個6個 ohm 嘅電阻 ohm， 呢個2個 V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揾到啦，有幾多電流出現啊 ？V 等於 I/R，V 係2 ，I 唔知 R 係6，所以 I 係 OK 嗎 ？OK 啦，係咪？記住啊，唔係話兩個唔係一定係乘埋一齊嘅關係啊，咁就咁啦。我哋有1/3嘅電阻流經，唔係1/3嘅電流流經。好啦，去到翻呢個位置，嗱，我哋而家要揾呢一度嘅電壓啊嘛。咁呢度嘅電壓點計啊？揾個第二顏色筆先。呢一度嘅電壓 V 就會等於流經呢度嘅電流1/3乘翻呢度嘅電阻值，所以就係1個 V。係咪好記得咧？係咪開始有啲記性咧？做完啦，1個 V。因為呢度係1/3，呢度係1/3，所以流經呢度嗰個都係1/3。咁1/3乘翻佢嘅電阻值，所以答案就係1個 V 啦。得啦，唔使稱讚我嘅，你成日都稱讚我。我成日覺得幾好嘅，出去讀完之後發覺我哋啲老師搞得幾好嘅，應該幾好。不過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眼殘。第40條左邊嗰個係咩嚟㗎？阿梁思賢，左邊嗰個數字係咩啊？睇唔到喎。3定係2啊？3咯。係啊，梁思賢嗰份印得清楚過我份㗎。因為佢上次印個版本啊。好啦，呢條題目有啲騎呢啊。咁而家咧就話俾你聽啦，一邊係9V，一邊係3V，夾住3個 ohm 嘅電阻。問你啦，1個 ohm 嘅電勢差係幾多喎？唔係一樣啫嘛。嗱，電流咁行，冇問題啊。咦，唔係喎，調轉咗喎，原來係喎，睇錯嘢添。嗱，好啦，頭先邊個嚟啊？何天樂講一樣嘢啊，嗱，正駁正得唔得咧？正咩事啊？正駁正得唔得咧？正駁正係唔得㗎。何天樂講嘅咩事？叫錯名啊？好似冇樣。嗱，好啦，呢邊9V，呢邊3V，OK。但係啦，正駁正會點啊？佢彈開，電壓唔會彈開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咁你抵消，咁所以啦，一邊9V，一邊3V，咁減完之後。兜嘢踩咗佢，4個6V 就得㗎啦。你屋企試下駁電芯啊！你試下將個3V 同你嗰個3V 頭駁頭啊，咁你睇下有幾多 V 出現咯。咁就係咁嘅啫嘛。好，之後有6V 流經幾多 ohm 電阻啊？3 ohm 電阻咯。所以個電流係2A，留意單位。咁流經一個1 ohm 電阻啦，做完 ，OK， 答案2，係 V 等於 I/R。我哋首先用全部嘅電阻揾翻佢嘅電流出嚟先，然後再用翻個別嘅位置揾翻嗰個嘅電壓出嚟啦，就係咁做嘅啫。咩 MA 啊？呢一個 MA。呢個 M 咪好似我哋平時 MM 個 M 咯，1/1000，10嘅負3次方，1，好。我哋使唔使用呢個？唔係使唔使用，係會佢俾你，我哋自己唔會用。我哋會寫個答案乘10嘅負幾多次方嘅啫。好，之後啦，第42條，在上圖電路入邊啦，電池與12V 嘅電動勢。且不具內電阻，4個電阻值皆為相同嘅電阻值。問你啦，如果伏特計嘅嚟啦，阻咩字啊？阻咩啊？阻值是各電阻值嘅2倍。問你伏特計嘅讀數是多少？嗱，睇住啊，佢最重要嘅句子係一句。何天
天朗你頭先講咗㗎啦，咁即係呢一個當呢一個電阻，呢個電阻值係2R咯。有問對中文有嚴重嘅問題㗎？冇啊嘛。伏特計咪個 V 咯。伏特計嘅電阻值係其他嘅電阻值叫2倍啊嘛，咁咪即係2R咯。之後啦，問你伏特計嗰個嘅讀數係幾多？咁即係問你呢一度嘅電壓係幾多咯？問號電壓。問你呢度電壓係幾多？好啦，做翻第一個步驟，記唔記得第一個步驟做乜？嗱，如果條題目咁淺啊，真係好好。第一個做嘅方法唔係 V 等於 IR 先，第一個方法係揾咩啊？揾翻 R 出嚟先。佢成嚿嘢嘅總 R 數值係幾多？呢度係2個 R， 呢度係2個 R， 所以加埋係記唔記得啊？呢兩個係並聯嚟㗎嘛？係喎，咁所以啦，呢兩個加埋咧就等同於1個 R 啦。呢個咧 R 咧等於1個 R， 真係衰咁寫法。OK，R 等於 R， 加 P 落去俾佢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哋呢幅圖咧就變咗做啦，得啦，太透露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有3R 喺度啦。OK， 12V 有3R，R 係未知數嚟嗰個，加咗啦。嗱，上邊聽住啊，嗱，上邊呢一堆嘢等於1個 R。加埋前面同加埋後邊咪3個 R 咯。咩啊？陳家富又聽唔明。上邊係2個 R， 下低係2個 R，2個 R 加2個 R 咪變1個 R 咯。咁1個 R 加前面同埋後邊1個 R 咪3個 R 咯。係咪？總共3個 R 咯。係啊。嗱，記住 R 係未知數，唔係個數值嚟嘅。OK， 咁而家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個電流數值係幾多咧？電流數值 V 等於 IR，V 係12。嗱，睇住啊，冇錯啊，呢一個係未知數嚟㗎，唔係單位嚟㗎。I 等於4/R， 有冇問題？揾唔到，大家精神少少先，因為我驚你哋會繼續混亂落去。嗱，睇住啦，以下嘅嘢，我哋而家呢一度有 I 等於4/R 嘅電流經，有2條路，2條都一樣嘅路，所以咧呢度嘅電流就會係幾多？1半2/R啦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就做完㗎啦，冇係啦 ，V 等於 IR，V 等於 IR， 咁 R 咧就係 2/R 啊嘛 ，I 咧唔係，I 咧就等於 2/R 啊嘛，而 R 咧就係等於2R 啊嘛，咁所以咧答案就係4V 啦。會唔會難咗少少啊？最尾嗰啲步驟聽唔聽得到啊？要唔要俾啲數字俾大家代入去試下？俾啲數字大家去代啦。嗱，聽唔明嘅人我代數字啊，代數字係最簡單嘅世界。嗱，我俾個靚嘅數字你，2，呢個係4。OK， 咁當我哋去組合完之後啦，4同4組合完之後咧，呢一堆嘢咧就變咗個2出嚟。咁而家啦，2 3個加埋咧，佢總電阻係等於6歐。OK， 咁電流係幾多啊？呢3個加埋係總電阻係6歐，而家有12V，咁即係有幾多電流啊？2A 啱嘛，2A 電流流經。咁2A 流經佢2個分叉位，上面下低一模一樣嘅條路，咁呢度嘅電流係幾多？1A 咯。1A 流經1A 流經4歐電阻 ，V 等於 IR 1流經4歐，所以答案就係4個 V 啦。做完咩啊？係啊。
即係你可以用代數嘅方法去處理，但係唔得嘅話，咪代數字咯。阿邱澤希竟然做英文咁勤力，竟然咁勤力做英文。我諗緊佢一個咁勤力做英文嘅，佢係一個咁對英文咁有興趣嘅學生。唔係啊，但係咪叫幾好啊？佢唔抄功課，幾好。呢啲都唔抄，咪叫幾好咯。呢條咪同佢一班，所以唔使。好，騰唔到位啊！我哋做一條難少少啊！嗱，大家開始掌握到啲嘢㗎啦。咁我哋睇一條咧唔同少少嘅題目啊，唔同少少嘅，嗱非常之多類型嘅題目嘅，所以咧呢度咧以前上年啲人咧就話難嘅地方，因為佢哋考智慧啊，因為嗰啲冇乜智慧嘅上年啲人，可以就係咁啦。陳俊軒做好啦。嗱，佢話俾你聽咧，安培計 A1 嘅讀數係10個 A， 即係呢度係10。然後之後咩啊 ？A2 嘅讀數係4，呢度係4，呢度係10。好啦，問你1歐嘅電阻差係幾多？你睇唔睇條路係點畫嘅？嗱，電喺度出嚟，畫錯咗方向添。電流喺度出嚟。首先啊，佢點行㗎？分開兩條路咯，其中一條路係4，一條路係5支。翻嚟之後啦，個電流數值係10啦，咁所以我呢度嘅電流數值就會係6咯。做完啦，有電流係6流經一個1歐電阻，答案咪6V咯，做完。仲一副話做完咁樣。嗱，留意做多次啊！呢度咪難咯，因為你哋唔係用翻同一個方法啊嘛。嗱，呢度有10A， 呢度有4A， 咁流經呢度有幾多 A 咧？咪6A 咯。咁6A 電流流經一個1歐電阻，咪6V 咯，咪做完。如果係2歐，咪第3。2歐電阻得唔係 V 等於 IR 啊嘛 ，V 等於 IR 喎。I 係電流喎，將個6抌落去喎，6乘如果呢個係2嘅話，6乘2咪12咯。R 係1。V 係電流，唔係 V 係電啊 ，I 係電流 ，R 係電阻。即係 R 1係 R。嗱好啦，俾多條啦，呢條估嘅啫，不過睇下大家估唔估到啦。第45條，佢話啦，一個2V電芯插落去唔同嘅電阻入邊，問你啦，邊個嘅電流數值最大喎？答示 A 啊？呢個你唔好亂咁撞啦，計出嚟㗎。估下啫，估有啲原理嘅。冇關係，其實正極電流正極出，電子負極出，冇乜關係。嗱，俾個提示大家，我哋要個電流係最大嘅，即係乜要係最細啊？電流係最大嘅，乜嘢要最細啊？電阻最細，咁你睇邊幅圖個電阻係最細咪得咯？係啱啦，答案就係 D 啦。咁 D 同 B 有咩分別啊？係啊，咁呢個電流同呢個電流有咩分別啊？佢3個電流一樣㗎嘛。係啦，佢3個電流一樣㗎嘛，所以咪有機會除咗3咯，細咗3倍咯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D 啦。佢畫到一樣啊。D 嗰個喺出邊啊，即係如果假設每一個都係1A 嘅，咁你3個加埋咪3A 咯。咁你上面中間一行啊嘛，即係 1A 咯，1A 同3A 去比較，咁得3A 大啲㗎啦。就咁嘅啫嘛。我係要計翻個電。係啊，計翻個電流數值啊嘛。仲有少量時間，我哋睇埋呢一條啊，同樣都係嘅啫。從上圖入邊啊，安培計 A1、A2、A3 嘅電阻可以忽略不計。哇，係喎，快啲講埋佢先。
如果台上開關 S 咧，咁樣刪埋佢啦。個嘅讀數有咩變化？開咗同刪咗有咩變化咧？但係唔得喎，唔得喎。呢個未搞住喎，下堂先教。點解咧？嗱，留意下點解咧？因為有一條咁嘅路喺度啊。呢條個路有咩特別嘅地方啊？如果佢並聯嘅話，呢兩條係並聯，但係有一條路線係冇電咗嘅喎，咁即係代表就會有一個叫短路嘅出現咗啦。咁我哋聽日個堂先講，因為就係落堂啦，短路嘅情況出現咗。咁短路係咩咧？即係啲電流咧就會流曬落短路嗰度嘅。我哋聽日講啊。OK， 講到呢度。咩事？38邊度38？ 38嗰啲，都係關短路事㗎。我哋聽日講嗰個。